即係你都收幾多點啊？唉！哇！佢識講四表姐咯。呢個咧？呢個先，呢個咧？我唔係大姨姨，唔係大姨姨，細姨姨。叻仔仔啊！而家正叻仔仔。好睇咁啊！好啊！你睇住咪正身啊！哦，落翻嚟，唔好再播。正嘅衫仔。三個字啊！哆啦 A 夢點樣上滑梯啊？哆啦 A 夢上滑梯咯！喂！我攬住俾影張相先。喂媽！喂，喺度攬住俾影張相先，今日生日。抱抱好嗎？唔使抱住啊！你影張相，搭住影相。唔抱啊！而家正。啊，買三個字，要記住過嚟好嗎？嚟。影相先啦。呢度啊！而家正啊！而家正。正。你自己都要望出㗎。冇乜幾好咁合作㗎喎，乖仔啊真係，啊小心啊！哎呀！哆啦 A 夢上滑梯咯！想玩啊？唔好遮住啊嘛，唔好遮住。